點解瑜伽？點解冥想？點解我哋練太極要特別講呼吸？因為人當你諗到呼吸嘅時候，你個心就翻嚟啦，所以係你最直接可以安定嘅方法，亦都係最簡單易入門嘅方法。唔好講咩，我諗一諗咩仙佛咩樣咩長雲咩大象咩輪，太複雜。最簡單讓心安定的方法就係觀呼吸，就係你一諗一諗你個呼吸，我而家吸緊，我而家呼緊，你唔知點解，但係我就會覺得好安定。呢個就係呼吸喺人當中嘅最特別之處，就係你一觀呼吸，心就翻嚟啦，所以你覺得安定。點解你會覺得觀經絡啊、行經絡唔安定？知唔知點解？因為多咗啦。人咧越簡單越無極咧，你越會覺得安定。人嘅安定嘅就係無極，嗰無極就係你清靜安定嘅狀態。點樣翻去呼吸？你冇咩我唔會諗，我要呼，我要諗，我要吸，我要諗個氣而家行到耳仔，而家行到骨，我冇呢啲嘢。我翻嚟觀呼吸就係自然呼自然吸，我唔會有加一樣嘢一個意念。你一諗我要行經絡，我練太極都係啊。我一起息之前，我一諗我要練得好，一套一定難好，一定越練越浮躁。練之前我一定要打得好，特別考試師傅坐前面，我一諗我要打得非常之靚，我一定要企得穩，唔可以咁樣。越咁諗咧，你到呢啲角就會唔知點解就會咁樣噶啦，因為太多啦，你唔清力，你唔空力，你唔無極，所以就會亂。你仲有雜嘢喺入面。